戴咗口罩咯，你都未。你頭先咪除咗咯。你都未上車。開個窗下。喺邊啊？火炭。好似揾交鬧咁，你搭車。我唔係揾交鬧，我最憎人嘅。你開工時間嚟㗎嘛，你係有權要戴㗎嘛。冇人喺架車度可以唔戴喎。呢架車我咪你呢啲咪人賤格咯。咁你嘅咪揾交鬧咯。我咪揾交鬧，我專登係屌鳩啲衰鳩人。係啊，你係最好啦。我梗係最好，最撚好嘅。最好啊你冇撚再嘈啊！喂，佢鬧人啊真係。你㗎，話俾你聽。點樣玩唔起啊？你想玩咩啊？行咩行咁多嘢講，冇憑撚串。唔知邊個串？我擺明係串你㗎啦。咁擺明咪擺明咯。賤種。大家咁話啦。冇乜撚嘢你。希望。係咩？車都衰啲啊，人又衰，車又。有啲衰人坐嘅衰嘅啦。襯翻啲咩人坐嘅啫。你講撚夠未啊？大家咁話啦。啲啊，第時咧冇嘢做都冇打的士嘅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做乞衣好過啦。係啊，做乞衣啊，呢啲啊乞衣都不如呢撚嘢。坐的士嗰啲都係啦。係咯，你冚家都係先。又要乜嘢又要坐的士，唔好坐啊嘛！又要坐的士又要鬧人，唔知啲人咩心態？係啊，好似你咁咯，同啲人都係咁撚賤格。唔知邊個啊？呢啲咁嘅無撚奶咧，真係咧，佢真係可能未去撚過咩叫做醫院啊！真係。